樣都入唔到咧，就算啦，好冇？你梗係入唔到啦！佢掂咗喎 Jeffrey，佢隻腳掂咗啦。到我。之後球啊！我都唔知佢做緊乜。學名就靠你學名。嗱，真係啊，收人呢個咁嘅殘局。嘉琪佢都自由球啊，你唔使笑。係啊，佢都自由。你試下點解嘅？因為佢掂咗個波冇掂。哎呀！喂，插水！岑嘉琪無辜襲擊，第二張黃牌喎，第二張黃牌，係揾人捉住佢，結束佢，你足球員嚟㗎，你唔好吵啊！哇，咁都唔有。喺上面都等先，冇事。好啦，十號鞋嚟啦。咁樣寫我抵輸啊，嘉琪。梗係得啦，我足球都唔差㗎。喂！唉，好彩嗰邊有呢個咩？哇！跟住嘉琪，你輸喺自己度啊！真係順利啊 ，Sister， 得你一個可以做到啊 ，Sister。喂，記住喎，唔好搭死啊！呀，隻波有冇分㗎喂？冇啊。 Sister 加油啊！ OK，咁啊，嘉琪走。嘉琪，掛住 bro。我啊 support， 哎呀 love you ball， 嚟咯！入咗啦。OK。好，嘉琪 out。邊個好啊？而家係死咗2個啊？係。咁都係未唔可以俾阿袁死住仲係？浩明先啦，佢係上啊。佢係傷啊！但佢踢自己喎。如果踢自己嘅，我想入咯。得唔得？得。唔得嘅咩？嘉琪啊，得唔得？嘉琪輸咗，嘉琪協咗，真係啊！睇多2步，好嗎？有型，唔係，我唔係甩水啊！我係諗緊隨住 Kenneth 嘅霸氣一踢，剩翻嗰個下等位忽然變到好搶手啊！可惜元仔又把握唔到啊 ！Hillary 又踢唔入 Jeffrey 個波，哇！最神奇係正呢球啊！以為佢着住蛙鞋亂咁踢係嘛？原來係撞箍再撞自己嘅波啊！阿鄭都係下位㗎，佢想自己入波俾人入。唔係，你顧下啦。呢個波咧最緊要唔好諗。哇！阿鄭 out。咁可以搞掂阿袁啦。姐你好似幾開心喎，入咗嚟。我冇啊。我見你好淡定喎，哎呀錯咗添。係，學明可以隨時啦。終於俾翻啲公界睇下。阿袁 out，而家剩翻5個人。好啊，咁點啊？佢 hea 到咧，即係因為 Eden 係想有人射入去啊，所以咧佢而家咧跳翻出嚟中間位置啊！喂，我覺得呢個 game 睇得最清楚。咁不如佢先啦。學明一定唔係中啦，學明係上啦。咁咪依家射咗佢先啦。學明啊，好啊！寶刀喺度。哇，靚啊靚！會係好彩都唔入。全部人夾計送學明一程，但係想射佢個波入窿，講笑咩？邊有咁易啊？呢個 Will Sir 大腳炒波底，喂，你同碧咸一樣都係靚仔啫，唔使學埋佢炒飛機啊嘛？冇理由無啦啦咁大力射喎，有啲古怪真係，唔好射出線，射 Kenneth 好啲。真係好勁啊！上樣。Eden 哥拗晒頭咁，成個諗嘢樣出晒嚟啊！冇計啦，學明一個人2腳波，輕鬆送走元仔同 Kenneth， 令到中等嘅位得翻1個，所以當務之急就係唔好俾上等嘅學明上到頭3位，嗱聲勾咗佢就啱噶啦。而要攻破學明呢面銅牆鐵壁，最直接嘅方法就係用白波撞空氣戰術，俾機會下家 set 自由球啊 ！Eden 就做咗呢隻爛頭卒啦，埋齋嘅機會嚟啦 ，Hillary！ 嚟到最後直路，一係唔玩，一玩就梗係要贏，攞埋贏 game 嗰分啦。Hillary 率先將 Eden 個波送入窿，但係正所謂你射人時人亦射你，轉個頭 Will Sir 就用小碎步助跑，踢入 Hillary 個波，成功將勝利嘅1分袋平安啊！
玩完又係時候估排名啊！呢鋪執完位就要正式交功課啦。學明同元仔呢兩個做到出晒面啊，咁都擺錯位就真係超級大傻仔啊！但係要搏中晒其他人，唔係咁易嘅師傅，真係咁叻估啱晒所有人係咩等級嘅話，咁就抵你攞到額外2分嘅加分啊！經過咗全日緊張又刺激嘅交運會2.0之後咧，結果已經喺我手啦。好緊張。首先，我會公布你哋嘅排名同埋得分先嘅。哇！第7名。點解唔係第8咧？因為第7名有2個，分別係阿鄭。第7竟然咁差。同埋肥腸。分數係-2。哎呀，真係好襯啊！跟住係公佈第5名，都係有2個，冇錯啦，佢都有2個。你聰明嘅真係。分別係 Hillary 同埋學明啊！哇，好襯啊你2個！一樣攞到0分。學明應該係俾人估中晒咧，扣晒分落。佢太易估啦，係俾人估中晒。跟住到第4名係 Jeffrey， 竟然佢係有1分啊！竟然好，跟住到第3名就係 Kenneth， 佢有4分咁多㗎。跟住我哋公佈嘅係。褪翻落先，第9名，輸咗第9名，就係阿源。阿源係包艇嘅-4分。好啦，我都想知喎。冠軍、亞軍，一係 Eden， 一係嘉琪。Oh my god！ 而冠軍係 Eden。佢得到9分，而嘉琪係亞軍，得到7分嘅。跟住公佈翻你哋全日嘅隱藏等級排名，究竟你哋係上弦、中弦定係下弦咧？我先公佈最多人估中嘅就係，係佢啊！多謝佢係有8個人估到，全部人都估到，而佢嘅排名係，好明顯啦。下一個多人估中嘅就係包艇嗰個元仔，佢有7個人估到嘅，唔知邊個咁好放生。哇！臨尾掉咗啊！多謝你支持我。唔使諗啦，一定係下等啦。第3個多人估中嘅係佢喎，竟然係 Wee Sir 啊！係上啊 Wee Sir 有6個人估中，中啊！佢係中啊！有5個人估中嘅就係肥腸，中啊，係嘛？而佢都真係中嘅，唔奸嘅，中嘅。係啦，我估啱晒啊！原來咪住，真係 Hillary 係咩咧 ？Hillary 有4個人估中嘅，我原來而佢係下㗎。死咗咩？哎呀，本身你都係擺最尾㗎，好似係。你哋頭先講緊嘅阿鄭係上等人，佢有2個人估中嘅。你真係好好氣喎！點都估你唔到係上。我都錯喎。嘉琪佢都有2個人估中嘅，而嘉琪佢係，你覺得佢係上，其實佢係下。咁真係我真係睇錯第二。佢唔知點樣偷睇咗啲乜嘢答案，佢係咁以為我係上。偷睇答案。好乞人憎啊你！我自己嗱，你睇我真係信咗你啊！我都係啊，我都係擺咗。剩翻 Kenneth 同埋 Eden 都係有2個人估中嘅，佢哋分別係 Eden 係上，哎呀 Kenneth 係中 ，Eden 犀利在佢3 round 都係上，好乞人憎3 round 都達標，過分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所以佢咁高分。Thank you。但係同樣犀利嘅係嘉琪，係啊，因為佢全部人估中晒，所以佢另外得到 bonus 嗰2分。所以佢係7分，佢原本係5分，就係因為有 bonus 嗰2分，所以佢變7分。哦。Eden 今日可以得到嘅係面色，佢係 VIP Very Intelligent Plastic。哇！所以 intelligent 即係聰明咁解。嗯。所以佢得到個聰杯。係啦。哇！有多個獎咗啦，開心啊！有獎自然有罰，而懲罰就係蛇龜。
爭站員有咩遺言？希望大家細力啲咯。如果我唔用力射，即係我唔尊重你。係啱。嚟啊！預備，3、2、1。喂，冇人中啊！喂，我爭少少啊！嘉琪，中柱要入去俾人射嘅喎。